接受住咯嘛。我呢個好耐冇玩，要識嘅。佢正長啲支槍，呢個尾可以伸長啲嘅。喂，呢度咩呢度？我哋一般揸呢度嘅，唔會揸住個架，因為有時喐到個架會射唔到。係啦，上邊，你嗰邊，你跟住你藍色啊嘛，跟住你嗰邊。嗱，我哋打少兩個人勤力啲啊要。輸贏唔係問題，都要打。好，點樣？打落去啊！打落去啊！邊個打直線？嗱，打直線咧就要慢慢揾位咧，係攻上去或者守住嘅。但係你行多10步8步左右咧，側邊左邊咧就會打到你㗎啦。呢度係個斜坡嚟㗎嘛，下面佢哋會打到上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有啲人就喺度呢度斜坡潛落去打去前面咯，有啲人就喺度上咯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自己揀定自己想要嘅地方啦。好，個下落去啊！小心啲啊，你哋。而家落得去啊？未得，開始咗先落。我想試下行下。睇住啊！嗱，你哋揸住支槍，你小心啲啊！你唔好碌成個人碌咗落去。俾人打仲唔緊要啊？OK 未？喂，翻起點先。藍色翻起點。藍色個起點有冇咁前啊？靠你㗎啦！你知我笑好，全世界預備，打邊走，風水林。3、2、1。有嘢射緊過嚟。係啊。好難。我知道喎 ，Eddie 喺前面。阿 Sir，我撳住你上。喂，好。我睇定啲先啊。有咩嚟㗎？好遠。起點位嚟嘅喎。係啊。好。死咗啊？係死咗。好差。死啊！唔好射啊！射啊！更加死啊！死咗仲死啊！好攰啊！喂，唔好撳死啊！死人出啊！收雞！華謙唔好扣死華謙。
四人出，四人出，舉手啊，死人唔該。哇！哇！我真係趴遲1秒都蜜蜂鬥啊！哇！好近！哎死！阿 Sir 死咗啦！我死了！死人起身，死人走，硬食，死咗！死咗！